大家好，我係 TechMate Education 嘅譚 Sir。今日咧係會介紹一個 3D Trigonometry 嘅 program。咁咧就係應對緊咧就係解緊 angle between two planes 啦，angle between two lines 啦，同埋 angle between a line and a plane 嘅。咁即係線夾角、線面夾角同埋面面夾角。咁咧就其實都係利用切坐標嘅方法。咁啊，用第一條啦，2023年 DSE 40題開始做個示範啦。咁呢個題目咧就講到話咧係有個嘅四角錐體啦 ，square base 嘅，咁啊 ABCDV，咁就 ABV 咧同 BCV 之間嘅角，咁就即係前面呢個面啦，同埋側邊呢個面嘅。咁而家咧就俾咗你啦 ，A.B 咧呢個5 A.V 咧就係4，即係上高呢啲嘅條條都係4，下低就條條都係5。咁我一坐標嘅方法啦，咁我設嘅 A 點咧就係00，不過多過0，因為咧而家係三維空間，所以你睇到呢個我畫呢個嘅用意就係咧，又當呢一條係 X 軸，呢條係 Y 軸，咁啊向上呢條咧就係Z軸。咁啊當然啦，互相垂直嘅呢三條都係，咁啊就類似係 M2 咧嗰個IJK 嗰個 plane 嘅，咁咧所以咧我就設咗 A 點咧係000啦，咁行過左邊5格，咁啊自然就係500啦，跟住行入去啦 C 點咧，咁所以咧就係550啦，咁啊行過去 D 啦，咁啊 D 其實咧因為都唔需要用到，咁我唔使設都得嘅。咁啊 V 啊 V 都要嘅，咁 V 咧呢一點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係喺正中間嚇，即係呢一個咧係個交叉一點綠色呢一點嘅正上方，咁所以咧佢就應該係2.5，再2.5。咁至於上高呢個點揾咧？呢一個坐標點樣揾咧？呢個2 set 啦，咁咧可以用到4呢一條邊嘅。咁就用立體不試定理，咁即係2.5二次加2.5二次，因為我當緊 A.V 啊嘛 ，A.V 呢個長度係4，咁我用立體不試定理，即係2.5減0二次加2.5減0又二次加2set減0又二次，咁因為減0啊嘛，所以全部我減0唔寫啫。咁咧就開方，呢個就係立體不試定理，咁啊緊繼續啦。等於4啦，咁咧你解翻個方程啦，解翻個方程，咁啊4嘅2次啦，減翻2.5二次，咁其實你會發覺咧係開方3.5嘅，開方3.5咧，咁你知道啦，呢個位係開方3.5，然後咧就開始咧就揾個theta，咁咧就點樣撳機咧？咁你見啦，係呢個面 ABV 同埋 BCV。咁啊，首先留意啦，呢兩個面呢個 line of intersection，即係相交線咧。咁其實好明顯咧就係BV 啦，即係 BV 呢條線呢條。好啦，咁咧 ABV 咧，咁咧我即就首先咧我就用 program，咁咧入咗 ABV 個面先嘅 ，ABV 個面先。咁咧一開始啦，咁第一個咧就係撳BA 啦 ，BA 呢一支。嗱，你當呢個咧係vector 啦，即係學過 M2 就要知係 vector。咁如果唔知咧，我哋而家講啦，黃色呢個。咁因為咧頭先話相交線咧係 BV 啊嘛，咁 ABV 呢一個面咧我就揀咗呢條邊啦，咁咧就係計係BA 呢一支嘅 vector 嘅。咁如果你唔知，我而家就講啦。咁因為 B 呢一個咧係相交線啦，咁我就 B 嗰度個點就伸條線出嚟，就伸去 A 度，咁就計呢個 AB 呢一個。如果 vector 嚟講已經係 BA1 跟住 vector 啊，咁如果我撳機咧就調轉啦，咁就呢個0減呢個5，即係負5啦，
咁跟住咧呢個零就減呢個零，即係都係零啦。跟住咧呢個零就減呢個零，都係零啦。咁然後咧你就入咧就BV 個支啦，BV 個支 vector 即係呢支啦。咁咧就入嘅時候咧就又係啦，入咗呢個先減呢個，咁所以2.5減5啦。跟住咧就到呢個就減呢個，即係2.5啦。跟住咧就到呢個減呢個，即係開方3.5。好啦，咁咧而家咧其實咧呢度咧就已經入完第一個面嘅嘢，入完啦。咁而家就入第二個面。咁第二個面咧即係呢個 BCV 啦。咁 BCV 呢個咧就入咩先咧？就line of intersection 就係之後先入嘅呢一支，入咗呢支 vector 先嘅，入咗呢支。咁所以咧就入5減5啦，即係0啦。跟住咧就到5減0 5啦，跟住0減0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就入翻頭先嗰支啦，呢支，因為同一支咧，咁其實咧佢會記低咗噶啦，所以你照撳得噶啦，照撳呢個都係照撳。咁呢個咧其實就開方3.5啫嘛，又照撳。咁呢個出嚟嗰個咧129.8咧，其實就係我要揾個角啦。其實就係嗰個required angle 啦，即係呢一個就係129.9度，即係呢個角。咁如果佢話 cosine 喎，咁你咪cosine 翻佢咯。咁你 cosine 翻佢，咁就知道係咩答案㗎啦。咁所以咧就係 A 啦。咁咧你會發覺咧，我其實我都唔需要知個角係邊個嘅喎，我冇理嗰個邊個係個角，我唔知喎，由頭到尾我都可以計到揾到答案。好啦，到第二條啦。第二條咧，呢一個係2024年，咁一樣啦。咁我要起坐標嘅。咁你今次留意到咧，呢個 S 喺 Q 上邊啦，90度，呢個90度。咁 QPS 咧呢個30度，QRS 呢個45度。咁不過由於呢個直角所以咧你會好快 look at 咧呢兩個係一樣嘅。咁因為呢個冇數即係冇實際長度啦，咁我又冇叻啦，我將佢叻呢個係1，呢個長度係1。咁因為呢個30度，所以呢個咧就開方3啦，呢條就開方3。咁而家咧就可以就起坐標㗎啦。咁我起坐標咧，因為我起坐標我就中意呢點啦，因為呢點喺正中間啊嘛。咁我當呢點係000啦，呢點係000。好啦，咁咧睇翻頭先啦，我當呢個係 x 軸，咁即係呢個行過嚟呢個 P 咧，咁應該行咗開方3，開方3跟住就0，係咪？我跟住咧。因為呢個直角嚟㗎，要留意。咁我當呢一個係 y 嘛，咁如果咁樣行過嚟呢邊咧，咁就應該係呢個係0啦，-1。咁跟住咧就係都係0，即係地下，所以係0。呢個0就因為係地下。再講一次，呢度因為係咁樣係正啊，咁樣調翻轉行呢個係負咯。跟住呢度向上邊嗰個咧就好明顯就係0、0、1啦。咁咧就係可以列完啦。咁你之後就揾啦呢個。咁呢個 required angle 咧就 PRS，咁即係呢一個角。咁呢個咧就好明顯係線同埋線之間嘅角。咁又係啦，我喺呢個 R 嗰點嗰度咧，就伸兩支 vector 出嚟啦。呢個第一支啦，呢個第二支。好啦，跟住咧就撳機啦。好，撳機咧就係先撳咗呢個先啦，開方3減0。咁跟住咧0減-1，跟住咧就0減0。
好啦，咁咧因為咧留意啦，今次咧係線啫，唔係面啊，線，咁所以咧呢度咧我哋就入個派，呢度個派，咁佢咧就知話咗俾計數機聽咧，你係計緊線啦。咁我話梗係第二支 vector 啦，呢個就0減0，跟住呢個都係0減-1，跟住呢個1減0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個咧都係線嚟啫嘛，所以又話俾計數聽咧，你計緊派即係用緊即係打派啦。咁舊底有啦，咁我就咁撳得啦。咁出嚟呢個咧，其實就係答案啦。咁即係呢個69.3度咯，就係啊。咁佢話 cosine 喎，咁你咪離開翻撳個 cosine 掣 answer 嚇，咁就係呢個數。咁呢個數咧，你其實就知道就應該係C 嚟嘅啦，係咪？因為你二次咗係優化8啊嘛，咁所以咧你就知道係 C 啦。OK，咁跟住咧就係好啦，到2025年啦，呢一條咧就係regular tetrahedron，咁即係咧就條邊咧都係一樣嘅。咁啊，今次呢條咧就麻煩啲啦。咁啊，不過照演示俾大家睇睇啊。條邊咧都一樣啦，咁我當佢係1啦，條邊都係。咁設呢個坐標咧係 R 坐標係000咧。咁我就又設啦，呢個方向即係 R 去 P 個方向 X，咁樣係 Y，咁樣向上咧就2Z。咁所以咧呢個就100。好啦，咁留意咧每個角都係60度啦。嗱呢度咧我就畫條輔助線啦。或者啲輔助線，咁呢個係兩個平衡嘅。咁呢個係30度，呢個30，呢個直角嚟嘅。咁樣咧就可以我分拆翻 Q 嗰個坐標啊。咁就係因為呢度係 Y 嗰個方向嘅，即係 negative Y axis 係呢一條。咁呢個1啊嘛，咁所以咧cosine 30咧就係可以揾翻呢一邊，所以呢個咧呢個位咧呢個坐標呢個位咧就係 cosine 30，不過要負。咁而呢一個位咧就係呢一個位行過嚟，咁咧就係 sin 30呢個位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就揾埋係即係 S 咧跌落去S 跌落去即係地下嗰個點係邊一個位置啦？咁咧我就當係跌咗去呢度咁啦，譬如呢個位啦。咁咧你會發覺係呢度連過嚟呢度，我要計咗呢個點喎。咁呢個係 midpoint 啦。咁即係呢個 R 同 B 嘅 midpoint 啦，0.5啦，00。好啦，而 S 派啦，咁呢個位咧又係乜嘢咧？呢個位咧其實就係你可以用 section formula 啦。咁咧就係0.5乘翻2，因為呢個2:1，2:1，0.5乘翻2就加1乘 sin 30，咁咧就除翻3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第二個位咧就係0乘2啦，加1就乘負 cosine 30，即係負開方3 over 2啊。咁就除翻3，跟住就係咁樣。咁然後咧去到呢步嘅時候就可以睇翻 S 啦。S 咧其實就即係呢個位呢度，咁其實就即係0.5啦。同埋負開方3 over 6，咁係啦，又係個意思係唔知乜，咁咧又係用長度1啦。我就 SP 咧，因為 SP 嘅長度係1啊嘛，咁我就可以用立體不等式定理啦，即係0.5，我寫一次啊，0.5減1，二次加呢個二次
再 reset 二次，就等於1。咁咧就揀翻條方程啦。而家就揀翻條方程，有冇開方嘛？其實有開方嘅，開方好啦，1減翻0.5嘅二次，一減0.5嘅二次啦。咁再減咧，呢個開方3除6嘅二次。咁咧原來咧係呢個數。reset 咧都唔太差嘅，係開方2/3啊，開方2/3。好啦，然後咧就可以用個 program 啦。咁因為今次咧就係 PQ 就呢條線啦。咁啊面咧就係呢個面啊。咁咧就今次咧因為線同面，即係個 program 容易啲撳嘅。咁一開始咧撳咗線先啦。咁咧就 PQ 又得QP 又得㗎啦，冇乜所謂嘅。因為呢個冇上次嗰兩款咁多規則，咁咧就1減 size 30。好，跟住咧就0減負 cosine 0減負 cosine 30。跟住咧就0減0。好，跟住呢個派啦，因為佢係線㗎嘛。好，跟住到呢個面啦。咁呢個面咧其實隨意啊，你3個求其揀2個點樣入都得㗎啦。咁我就揀係RQ 啦，跟住同埋RS 啦。咁我入咗 RQ 先啦，咁就 sin 30減0，咁即係0.5啦。跟住咧就負 cosine 30，就都係減0。跟住咧就0減0。好，跟住咧今次我就入RS 啦，RS 即係0.5減0。跟住咧就係呢個負開方3除6減0。跟住咧就到reset減0，即係呢個啦。咁咧留意咧，因為呢個 line 同 plane 咧，咁所以咧呢個唔係嘅，撳多下 EXE，咁呢個先係，所以咧就54.7啦，所以就係 B。咁呢個係比較麻煩嘅，所以如果跟唔到就唔用 program 都冇乜問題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到下一題。好啦，extra question。extra question 咧就係呢度今次咧就線同面啦，線同面咁佢有個 rectangular board，咁CN 係18，咁咧就揾呢個同呢個，咁又起坐標啦，呢個0 0 0，咁就 AN 呢個呢一個咧其實就我直接起個 N 啦，因為其實咧 B 同 C 起嚟都冇乜用嘅。呢個就行咗24啦，跟住行咗16啦，就18一起晒啦。咁跟住到呢個啦，呢個咧就4邊形，咁你揀3個嚟起都得噶啦，即係你唔需要4個寫晒嘅。咁有一個啦，咁 F 啦00同埋18。咁我寫多個啦，譬如我寫 E 啦，E 咧就係佢0啦，跟住16啦，18。咁跟住咧就係攞個機出嚟撳嘅啫。好啦，咁一開始咧就AN 啦，冇乜所謂啦。今次我哋撳快啲㗎啦，24、16、18，跟住咧就打派。咁跟住咧就 AD A 啦，DEF，咁我頭先就呢3個啦。咁咧就係我用 A 同 F 啦，我用 A 同 F 啦，0 0 18。咁跟住咧我就用A 同 E 啦，0 16 18。好啦，咁呢一個唔係嘅，咁呢一個先係。咁所以44.9。咁我睇翻，咁走翻出去啦，sin
44.9，其實就係 B 咯，所以答案就係 B 啦。呢題好，到呢一個，今次呢一個咧就今次呢題難啲嘅，因為佢咧係寫成條 long quest 咁滯。咁如果用呢個 program 咧就會快好多嘅。有個正方形啦，底係咁啊 A、B、C、D， 呢個係 V， 咁 M 咧就係呢一個位 ，N 咧就係 B、C， 呢個18，咁啊每條都係30呢度，咁咧就揾 AMN， 就揾 AMN 啦同埋 AND 嘅，咁又係起坐標 A 啦，咁呢個 N 咧就會係18，跟住再行過去9，因為佢 square 0。好啦，跟住咧就 D 都要起 ，D 咧就係0、18、0。好啦，咁仲有係爭一個 M 未起啫，你會發覺爭個 M。咁 M 咧就係可以點樣做咧？咁你可以揾咗個 V 先嘅 ，V 先，揾個 V 先啦。咁 V 咧好明顯就係99啦，跟住就唔知乜嘢二 set，咁用立體不是定理啦，9二次加9二次加2 set 2次，因為 AV 啊嘛，AV 係等於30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係揾2 set 啦，揾2 set，咁攞個機出嚟撳啦。原來係開方738，開方738嚟嘅呢個。咁開方738咧，咁你會發覺 M 咧係 midpoint 嚟㗎嘛 ，M 係 midpoint，咁啊梗係 A 同 V 嘅 midpoint 啦，即係4.5、4.5，同埋開方738 over 2啦，咁呢個就係 M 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攞個機出嚟撳啦，又係 program。咁呢一個先啊，呢一個 AMN 啦 ，AMN 咧，我要揾咗呢個相交線先，留意咗相交線先。就係呢一條，咁我就當係你咁樣啦。相交線就綠色，咁即係呢個 AN 咧最尾入嘅，咁我入咗 AM 先 ，AM 咧就4.5，跟住開方738除2，跟住咧仲要係呢個減0嘅都係，然後咧就入 AN 啦，咁 AN 咧就係18。9、0，好啦，然後咧就到下一個啦，下一個咧就 AND 啊嘛，AND 咧，咁我就入咗呢個 AD 先啦，AD 咧就係0、18、0，咁跟住呢個咧就照跟翻，照撳得噶啦，咁就得到答案啦，咁所以就係 D。你會發覺咧，如果正常計咧，其實呢題好難嘅。好，跟住到呢一個，好啦，跟住到呢個三角柱體啦。咁呢個今次留意咧，佢有5啊、12、13啊，咁所以咧呢個係個直角嚟嘅。直角我就起呢個 C 點000啦，咁 A 點咧就自然就0、50啦，咁 B 點咧就1200啦，N 點咧就係1207，到 D 點咧就係0014啦，咁咧我哋計 DNA， 咁即係就揾咗呢條同呢條，咁撳機，好啦，咁入咗0減12先啦，跟住-5減0啦，跟住0減7啦，好啦，跟住呢度就入個派啦，因為計邊啫嘛，我喺呢度咧就0減12啦，
跟住0減0啦，跟住14減7啦，跟住都係入翻派得㗎啦。咁所以咧就係62度啦。咁就係 B。咁啊，就除此之外咧，其實有個 further usage 嘅，就喺2D 嘅時候可以用得着嘅地方。咁啊，就譬如呢種題目啦，2013年呢個，咁啊留意咧呢一 part 咧，其實就計緊呢一個 PGQ 啊，係咪一個銳角？咁呢條咧就當時大家就應該可以揾到晒即係3點嘅坐標嘅。譬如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啦，負12，Q 咧就係40啦，G 咧就係1負2嘅。咁其實就可以直接計到 PGQ 嘅 PGQ 呢個角咧就可以直接計到嘅。咁就係用翻呢個 program。咁咧就係你可以當翻咧G 係中間啊嘛。你諗翻轉頭 ，G 係中間，咁樣，P、Q， 咁你入嘅時候咁咪入咗GP 呢個先啦。GP 咧，咁所以咧就係負1減1，負1減1，即係呢個減呢個。咁跟住咧就由2減負2，2減負2，跟住咧你可以入0，咁因為佢全部喺地面啊嘛，2D 嘅話，咁呢個咧就係都係派啦。而 GQ 咧，咁咪就4減1，跟住咧就係0減負2，咁呢個都係入0，咁呢個都係入派，咁就係82.9度啦。所以你會發覺咧，呢個 3D 嘅 program 咧可以用喺呢個 2D 嗰度，即係當你有3點知道，就可以計到中間個角㗎啦。咁呢個係一個 further 嘅 usage。咁如果個 program 大家想要咧，就可以睇一睇呢度啦。自己停一停個 screen 咧，就可以入咗去啦。